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雞油豆苗。咁我呢度有豆苗半斤，我已經洗乾淨噶啦。雞油咧係我早兩日食雞嘅時候剩低嘅。呢個係雞湯半個飯碗左右，另外有啲薑同埋蒜嘅。我哋俾少少油落個鑊度，咁唔使俾多嘅，爆一爆呢個雞油，爆出咗呢個雞油咧，我哋俾啲薑蓉同埋蒜蓉落去。跟住俾我哋嘅豆苗，跟住俾一半嘅雞湯，我哋剩翻少少埋個芡。俾適量嘅鹽，些少糖，好少就夠噶啦，食唔出呢個甜味就得噶啦。一湯匙嘅紹酒，有小朋友嘅咧，你可以唔落嘅。跟住剩翻呢個雞湯啦，我哋俾1茶匙嘅生粉。埋一個薄芡，咁呢啲雞油咧，呢個渣可以夾翻佢出嚟。